大家好，今日係2026年啦6月27號啦，咁啊翻咗嚟幾日啦，咁就係咯，咁啊見冇嘢做，想拍下片啦。今日咧就帶嚟一隻好特別嘅錶，呢隻咧就係 Casio 嘅叫做溫泉錶。點解叫溫泉錶咧？佢聲稱話可以叫做100度水溫都仲用得，唔會受影響嘅。咁其實隻錶點樣操作咧就簡單啲嘅，就係你會見到其實就係每12分鐘。咁點解咧？就係話啲人浸溫泉啦，唔好多過15定係10分鐘，唔知啦。咁咧其實好簡單啫，一撳個毛，跟住佢就已經係行緊啦。reset， 咁你就見到佢啦，咁就開始行啦，咁就一個圈1分鐘啦，咁樣。咁其實都幾特別嘅隻錶，但係都喺大阪都揾咗一段時間先買到啦。佢有2隻色嘅，一隻就黑色啦，一隻就白色。同埋呢隻係叫做好似係叫 concept 錶，好似嗰陣時候咧喺上網度擺咗出嚟，Casio就癲咗上嚟就話大家有冇興趣整下咁樣。咁又係籌期整嗰啲啦，咁樣。其實都幾特別嘅，即係 design 啦，同大家去浸溫泉嗰啲繩一樣。呢隻錶幾特別嘅，咁我都會攞嚟用下啦。有陣時候咁啊，撳翻普通時間先。香港時間，至於佢校嗰陣時候咧，都有啲特別嘅，要篤呢個窿仔，呢度係啦，先篤。有啲唔係好清啊，篤呢個窿係啦。咁啊，揾 iPhone 個篤噶啦，如果冇辦法啊，係啦。咁就今日介紹呢隻錶比較特別少少嘅溫泉錶。咁如果大家喺日本度見到有嘅，都可以買嚟玩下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